non più tra i farfalloni amoroso, notte e giorno di torno girano, delle belle turbate。歡迎大家收睇《開街小食部》。阿社長，今次有啲咩俾我哋試下咧？今日犀利啊！社長就喺呢個韓國咧直運翻嚟嘅呢個，直運即係搭飛機喎，搭過飛機㗎。呢個就係全世界第2辣嘅麵啊，係嘛？呢個你帶翻嚟嘅咩？呢個就係全世界第2辣嘅麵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挑戰食呢個。咁當然啦，食呢啲咁辣嘅嘢咧，我哋梗係會有啲飲品去調理一下啦。你食唔食辣㗎？少食。你咧？西奇又食辣啲嘅，我食嘅咧，我少食，我有隻頭唔食添嘅，食添。咁咧為咗增加呢個刺激性啦，食完辣嘢可能要飲嘢噶嘛，我哋咧就首先去玩個遊戲，去平均分出大家配得嘅咩飲品啦。咁我哋今次有咩飲品嘅提供？我哋有配得贊助嘅配得飲品啊，例如有配得蒸餾水啊，同埋配得牛奶嘅。牛奶、可樂水同埋冇嘢飲氣嘅。轉眼間啊，準備嗰啲嘢飲都喺度啦，有可樂啦，呢個熱到我杯都唔想添嘅，所以有好熱嘅熱水啦，跟住仲有呢個啊，仲有空氣同埋奶。空氣係即係揀咗空氣就冇得飲係，就係辣都冇嘢飲啊！冇嘢飲㗎，嚟啦，我哋贏咗嗰個。即係佢可能突然之間傻咗揀熱水咁樣。哦，我受到啦，咁樣我熱水。左佢睇佢呢個方面咯 ，top 2啊！應該係參加優先選擇權啦。贏咗揀先啊！贏咗揀先，好緊張啊！包剪揼，哇 ！Yes！ 希望好，成功出嚟！包剪揼，包剪揼。預備，包剪揼，水最好啊嘛，留翻俾你哋咯。咁我要大佬，咁冇人係咪你？嗱，我一係呢一樣，一係呢一樣，但係呢個係會繼續揦嘅喎，唔會嘅。我寧願飲嘢我都唔飲，飲嘢呢個好勁喎，會辣啊，會辣啊，熱辣啊，我想要邊個？揀咗啦，你幫下佢咯。我俾你飲熱水，我俾你飲熱水，我要呢個。你有保持風白㗎嘛？好啦，我俾你。哇！我唔飲嘢。OK。好嘅。我以為你同我配先，我點會飲熱水啊？飲品就解決咗啦。咁我哋開始錄麵啦。快鏡。呢個真係要貼嘅。喂，你咁樣開咗，咁咪你點樣冚住啊？想攞筷子冚翻咯。你識唔識食杯麵啊？杯麵啊！我決定頭先呢度唔快嘅，因為太多嘢睇啊。好啦，錄完個麵倒埋個水咧，我哋就翻嚟啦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頭先啲步驟做晒啦，但係爭一個步驟嘅。最重要亦都係呢個麵。惡魔嘅汁液、惡魔汁液同埋惡魔嘅粉末啊！呢個係唔辣嘅，呢個係紫菜同芝麻。哦，好啊！惡魔汁液啊！咁咧教一教大家先，喺你搣嘅期間咧要捋，要捋到啲惡魔汁液咧去到最底先好搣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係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搣嘅時候隻手指掂到啲惡魔汁液咧係會腐爛嘅。咁我哋一陣間為佢腐爛。係啊，係。新嘅有油光反光添喎，見到啲色，即係熒光色嘅喎。係啊，有啲熒光色嘅真係。我想知咧，我隻手要腐爛啊！哎呀，慘啦！我好想舐翻佢咧，但係我嚟啊！哇，太勁！喂，講清楚先，一路食一路飲定係食完晒先飲？哇，好大陣味！我哋落住出嚟喎，嘥晒惡魔汁液㗎。係咯，死啦！拿住我屋企張台個幣啊！知唔知有幾多隻惡魔先可以有一滴汁液？咁啦，起碼食咗4啖先可以。唔使同我講㗎啦，我係咪都冇得飲嘅？但係嗰4啖要公平啊！即係改埋咩？第一啖兩條啊，當係第一啖，佢唔得，正常嘅一啖。個 standard 就係咁樣為之一啖啊！呢個炸醬麵喎，佢食炸醬麵嗰啲人好中意咁樣叫。你依家叫我哋食炸蛋同埋炸醬麵喎。食啊食啊食啊食！哇！我有個心理壓力喺度。已經擺咗落口啦。擺落口。喂，睇下咩擺你先。擺入口你哋唔食咧係嘛？有咩感覺啊？嗱，好食啊！又啱茂茂咁，係咯。試下小明搭口先啊。O K 啊。嗰條脷好似唔見咗喎。唔係喎 ，O K 喎。開始嚟啊！
好似嚟你邊個話冇嘢啊？我咯，有啊呢個，我食咗5秒就同你講冇嘢，你又想？平心而論啊，好難，好好食。個味係靚嘅，第一啖㗎，第一啖㗎，加油！啖咋？你睇下成兜，我反而覺得唔會咁樣嘅，係有辣嘅，但係甜甜地咁樣咯。我哋蛙唔係因為太好食，好咁慘，真係好辣。我暫時又覺得 OK 喎，我唔係都食得辣你。我話我開始麻地喎。哇！係咪開始嚟啊？後勁，我係比較遲鈍啲，但係依家開始嚟啦。喂，佢食晒喎，唔係辣嘅，但係幾好味嘅。而家係咪大家都決定食完先至咩？唔係，我等緊第4啖。我唔得出嚟㗎，好痛我個嘴。好有冷氣。完啦！哇，係食落去真係辣啊！第一啖一入去口咧，甜甜地喎，以為冇嘢啦，跟住就開始。我終於都信咧，點解啲人話食辣咧會減肥？因為而家好似啱啱跑完啲幾多公里咧，係要不停索氣啦，出晒汗啦，好攰嘅感覺啦，個嘴係唔可以停嘅，咁樣係冇咁辣。我已經唔想講嘢。今日我哋嘅挑戰，你唔好諗住咳嘅啊！冇話失敗啊，係成功嘅，快鏡都要睇到你食完啦，快啲！我唔使啦，點啊咳唔咳你落去咁樣？西奇，西奇，西奇，有啊！下張點啊？如果咪成個俾佢㗎，不如你換個杯俾佢啦。喺 Running Man 嗰邊 RMH 嗰邊你係冇位㗎嘛？喺北吉幫唔俾你。好彩我形象包都係咁嘅啫，不如你食埋。大家見到咩叫真啊？最真啊！我連平時咧食淡仔咧，我都唔食辣嘅，食嗰個酸辣我都覺得唔辣嘅。而且仲要挑戰呢個全世界第2辣嘅麵，我真係頂唔順。喂，雞雞試一啖，好辣，會喎。第一啖就係我，但係我都覺得唔辣，之後就好辣。可能第一啖我都覺得麻麻地啊。喂，夠啦，一啖你俾翻佢啦。如果我扮禮貌大師，我有冇人試唔試啊？係咯，喺度扮禮貌大師，試唔試啊？唔使試得多，我一啖都得。試唔試啊？樓下觀眾，攞慢仔。可唔可以影佢個嘴啊？我未見過咁肥美嘅嘴。各位，中秋節嚟啦，白相應該要收成。哦，好啦，哇！真係辣到阿媽唔認得啦！呢套咩戲？阿媽翻嚟真係唔錯嘅。我今年都食啦，一條味都唔剩嘅。哇！講嘢啲口都要辣。係啊，真係一個挑戰嚟。我覺得食完之後，唔止個嘴腫咁簡單，我口開始好似有啲蟻喺度咬緊咧，好多隻蟻喺入邊咬緊。小嚟嘅。唔得，食辣嘅真係唔好試。我平時有食開辣嘢嘅，即係嗰啲麻火嗰啲都好重得嘅。咁我麻係就麻個嘴嘅啫，佢唔係真係好辣嘅。但係辣咧，真係其實 OK。快啲啊！快啲啫！我未講完我嘅狗頭啊！對，好啦，我出事啦，快啲！大家夠膽就食啦！你 like 我哋訂住我哋頻道，拜拜。咁而家咧落咗水啦。喂，過嚟幫手拎。嗰個攞自己飯好嗎？要俾你啦。小永哥一定要自己攞翻啦。係啊。小永係最出嗰個。係啊。咦？呢個未到晒喎。夠啦，夠啦。第一仲加水喎。湯喎，冇湯㗎，冇湯㗎，冇湯㗎嘛，陣間倒水㗎嘛。我哋而家呢個情況係泡緊麵啊嘛。係啊，溝緊。泡麵，唔係泡女。即刻之後落先。做 decoration。呢個咧？呢包好似唔使落嘅喎。點解唔使落？呢包係3克㗎。皮蛋，專門皮蛋嗰個。嗱，呢包係辣個包嚟嘅。最驚你食唔到咧，你要咁樣飲㗎。唔係，呢包咧係辣個包嚟嘅。你覺得太辣咧，就將呢個倒入個喉嚨度潤一潤。係啊，即刻開聲。我見嗰啲韓國咧好興嗰啲咩藥㗎嘛，藥包咧都係咁樣。湯包啊！個屁眼咧，聽日屙屎一定着褲。係，啲寫輪眼要開啓啦。係啊。第3隻寫輪眼終於都要開啓啦！終於想擺邊度幫佢攞出嚟，終於睇到嘢啦，真係。好，卡先。